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去到朴克之雲去探訪呢一度嘅漫畫家。OK， 咁跟住嚟。阿 Jo， 咁聽聞你本身係做金融嘅喎，咁有啲咩令到你開始咗漫畫嘅創作咧？咁就因為幾年前疫情啦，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 lock down 咗，就唔可以出街啊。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好浪費人生咁樣，即係好浪費時間。我就想借嗰段時間去做一啲有意義嘅嘢。咁漫畫家 which 係我由細到大一個夢想嚟嘅。咁所以講當其時就想不如試下畫啲嘢擺上網啦咁樣。咁但係擺咗上網之後就發覺原來都有好多人去支持嘅喎，咁所以我就會想繼續越做越好，繼續做落去咁樣。咁我見你嗰個漫畫嘅題材都係圍繞住德州撲克，咁點解係德州撲克咧？咁其實一開始我去諗住開始做創作嘅時候，我第一個諗嘅題材就唔係德州撲克，本身想寫一啲科幻嘅嘢，係關於一個火星殖民嘅故事 ，which is 嗰個劇本都寫好咗啦。但係當我真係開始落筆去畫嘅時候，我就發覺原來係好困難，因為即係我要諗一啲100年之後嘅情況啊，所以我就當其時就諗，作為第一個作品，我不如揀一個比較容易去處理嘅題材，所以就揀咗德州撲克。咁我見你漫畫係叫做 One Out 喎，咁係點解咧？其實 One Out 咧嘅意思咧 ，out 喺撲克個世界嚟講咧，就係一個當你落後緊嘅時候咧。你有一張牌去反超對方咧，嗰張牌就叫 out 啦。係咁 one out 嘅意思咧，就係你得返一張牌去反超對方嘅啫，就好似置諸死地而後生咁嘅意思。咁你想透過呢一個故事去帶啲咩信息俾啲讀者咧？One out 呢個故事咧係關於執着同埋放下嘅。咁我就想講，好似人生就好似打一個撲克嘅比賽咁樣。你會遇到好多唔同嘅情況，你要揸住好多唔同嘅起手牌，但係你就算一開始揸手牌好靚都好，喺呢個遊戲嘅過程入邊，可能會有好多牌去改變你個賽果。咁有好多人會因為執着住一啲牌而可能會令佢哋自己輸更加多嘅籌碼咁咯。咁我呢個故事裏邊會有一啲關於譬如愛情啊、關於友情啊、親情啊，咁每個角色人設佢哋都會有佢哋執着嘅位，係啦。咁我哋大家一齊去透過呢個故事去探討佢哋嘅唔同嘅人嘅唔同嘅執着咁樣，係啦。另外我亦都係一個專業嘅牌手啦，即係我係跟一啲全職嘅牌手去學打撲克啦，即係我自己亦都有去世界各地咁樣參加一啲撲克比賽咁樣。咁呢啲 trainer 嘅學費都唔平㗎，即係都好昂貴嘅。好多人以為撲克係一個賭博，但係其實佢係一個競技遊戲，好似捉棋咁樣，係關於計數啦、邏輯啦、心理啦，係啦。咁其實係可以透過去學習去提升撲克嘅技術嘅，咁所以我就想透過呢個漫畫去分享我自己一啲學到嘅技術咁樣。咁我見到你個漫畫 studio 都係 PMQ 好靚啊！呢一度，咁嚟緊你有啲咩計劃咧？當然就係我哋會繼續去畫呢個連載嘅漫畫啦，因為我哋成個故事，我估大概都會有18至到20期，即係最少嘅內容啦。咁我哋都要去做呢個漫畫嘅製作，但係同時我哋而家亦都做緊一個動畫，係啦，我哋希望可以將佢動畫化，希望下年能夠播出到咁樣，係啦。咁就同埋我哋嚟緊 PMQ 呢度啦，12月12號咧，我哋有一個動漫展，就叫石子地毯2025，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